好啦，頭先我哋成日話爆板啦，嗱，淘寶有嘅，我都好歡迎大家真係走去玩下呢啲嘢，環保啊，唔使一下下拎啲木板出嚟，咁你亦都知道自己啲手有幾重啊！陣間大家如果有興趣玩都可以試下，好嚟嚇，吸咗 ，OK， 大家睇到啦。咁呢塊黑色咧就一定係最硬嗰塊啦，咁咪嗰啲好似我20 kg，距離再短啲，唔會有咁多距。試見唔見到？即係所以有陣時我哋成日玩功夫啊，有個距離嘅話咧，唔好諗住咩搭晒膊頭依啲落去咧就冇㗎啦係。所以點解有陣時我哋要練呢啲咁嘅嘢？我哋要透過咩咧？除咗練沙包之外咧，我哋要練嗰個距離，距離越短，你要發到個勁。我哋嗰個力唔係講撞推撞嗰個力，我哋係講撞擊個力。好，嚟多下。OK， 啊，呢個就係吸掌啦。好，另外，掛住，好，掛出嚟，係啦。呢邊。最多時啲人用完呢個掛錘，但係用名掛錘咧係一個好細嘅影睇下先。OK， 嗱，大家都睇唔到啊，俾塊板遮住咗，轉一轉個頭。熟得啊！睇先，頭先佢個角呢邊係俾你睇一睇，全部都係有手，呢個手，呢個手，係。哦，咁啊，呢個手你記翻要等佢哋嗰個係係啦，冇錯，我手就係。假設呢個係對方前攻手，落去就得㗎，唔使一攞到咁高呢個位落，就係要佢中啦。冇錯啦。咁當然啦，除咗呢啲大家啲手玩功夫，啲手有幾重之餘咧，亦都要好清楚，要了解到，杜醫生，冇理由你玩得咁開心好唔好啊？要好了解到一樣嘢，你嗰個威力有幾多？好似呢啲咁嘅舉個例，斬條，我就係咁多啫，落去 ，OK， 要睇到。有時呢樣嘢唔需要好清脆，嗰下落咗去就中㗎啦，係。好嚟多下。嗱，我哋有時呢啲手落去依下，落去如果假設呢樣嘢我唔係埋嘅話，就咁按落去啦。咁我哋呢個距離就係呢個位，咁短嘅啫。嗱，呢個亦都係科學嚟嘅。我最短時間裡面去散開到嚟咧，佢受力就最大。所以你有陣時嗰樣嘢，我唔中意打到穿晒落底咁，哇！唔係揼到落去最底最有用嘅，夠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嗰個嘅功嘅時